好啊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返嚟我哋 SMA 360嘅每週分析。咁啊，我哋睇睇今個禮拜嗱，今個禮拜相信大家 Crypto 有貨嘅朋友，應該大家都開心啦。係啊，咁啊，美股嗰邊亦都唔錯啦。咁可能係之前揸黃金嗰啲朋友咧，又有少少心情有少少失落啦。咁唔緊要嘅，我哋分析下到底呢個禮拜咁樣究竟發生緊咩事，同埋點解會導致有呢個情況咧？咁就係啦，咁啊同大家再講翻聲，我係 SMA 360嘅 Adam。咁如果未入群組嘅朋友，咁就快啲入嚟啦。咁我哋有我哋分析片啦，我哋有分析文啦，咁我哋有唔同嘅導師喺入面帶單啦，咁亦都有一個非常好嘅教學課程喺入邊，咁就非常全面，係希望大家支持下，加入我哋嘅社群。OK，咁我哋睇睇 Bitcoin 先啦。我哋不嬲都係第一下就睇下個 crypto 嘅市場係點樣。Bitcoin 而家大概係10,03500左右喺呢個 range。咁你見到下面有收針啦，呢個係一個4小時圖 Binance 期貨。咁啊有3支收針，咁其實咧代表咩咧？代表下面咧其實個買力係好足夠。即係佢一跌落嚟，下面打翻上去；一跌落嚟，下面打翻上去。咁咧，但係呢段時間咧，3支巴加埋12個鐘，其實喺入邊咧係儲咗唔少單喺度嘅。咁啊，喺個市場嘅共識，即係話大家覺得呢一個位係一個可以上可以落，有人睇升，有人睇跌，有人覺得喂升咗咁多，應該差唔多啦，要回下啦。咁有人會覺得佢喺下面橫咗咁耐，儲咗咁耐，其實而家應該會有一個爆發性上升，有機會會係破翻前頂添。係啊，咁如果你問我嘅分析呢，咁我哋一般就會畫咗啲重要位置先啦。你呢一度係一個 support 嘅區間啦，上面亦都係一個阻力嘅區位啦。你睇到其實呢，好大機會會喺呢度上下落下上下落下。咁如果你話我做 trade 最穩陣嘅，OK 喺呢啲位見到佢個 price action，呢啲位見到個 price action 係彈翻上去，或者佢係打翻落嚟，咁你就可以做一個短線嘅，大概係2至3%嘅 trade， 係啦。咁啊風險大家要知道嘅，因為橫盤咧你可以話易玩，但係可以話好容易打到你個 stop loss。咁所以呢個大家係我哋一路都同大家強調，輸係從來都唔緊要嘅。OK，止蝕從來都唔緊要嘅，你一定要止蝕，唔會話有百戰百勝嘅，但係你一定要止蝕。只要後邊嗰啲你可以個 risk reward ratio 可以靚嘅話咧，其實就搞掂㗎啦。係啦，咁啊希望大家都有遵守我哋一路教嘅呢一啲咁樣嘅規則啦，因為呢啲係我哋多年嘅經驗。咁有好多人會同你咁講，喂，你哋個個都係咁講，個個都講埋同一樣嘅説話，係㗎。因為其實我哋係做緊一個成個 system 咁樣去行㗎嘛，咁所以我哋係機械式去操作㗎嘛。我希望大家係記得我哋係要有機械式去操作，買同唔賣係要有俾到自己一個原因喺入邊。係啦，咁啊係啦，講翻我哋 crypto，咁我係睇偏向係會喺呢個位打翻上嚟，10,500、10,500呢啲位置，咁我哋就再睇咯。咁如果有機會嘅，俾你翻嚟10,200左右嘅，咁我覺得不妨可以開張 long 試下，因為幾值博嘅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穿咗呢啲位置啦，穿咗呢啲位置咧，大概1% 左右嘅止蝕位啦。穿咗呢啲位置，你好走啦，因為呢一個形態咧，嗱，你可以話呢個形態係一個 M 型嘅形態，OK，成個 M 字咁樣，M 字即係咩啊？之前同我哋講過，有其中一個雙頂嘅形態出現，但係而家未落到呢個位，所以 M 字未畫到下面呢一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先唔推測佢係畫緊一個 M 型落嚟。OK，到真係嚟到呢一度，你發覺佢喂好似 A Sir 好似真係要落去咯喎，咁你咪嚟到呢度嗰陣時先 short 咯。你唔使喺最頂嗰呢個位 short 落嚟，最頂嗰位 short 落嚟，我哋大家都知道由頂食到底就梗係肥啦。咁
咁但係請問大家有幾多次可以食到咁樣，而有幾多次係食唔到咁樣係輸嘅咧？咁所以呢個大家考慮下啦，即係大家 trade 得多嘅經驗，咁其實大家都應該都明白㗎。咁呢個就大概係 crypto 啦，咁 crypto 大哥 BTC 咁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山寨幣方面咧，其實有唔少山寨幣都有個步伐嘅上升嘅，好似河馬咁樣啦，咁佢升咗應該係有10倍。OK，咁你會覺得佢嘅升幅好勁啦。但係其實我相信有好多人都仲未翻到家鄉啦，呢個就係 crypto 就係咁樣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佢應該係由0.7開始跌到落嚟0.02左右啦。係 percentage 應該係90幾個 percent 咁上下啦。咁係啊，跟住佢升翻10倍咯。係啊，咁就係咁咯。咁但係你諗下，由0.7呢個階段跌到落去0.02，跌咗90幾個 percent 嘅情況下面。咁究竟有幾多個朋友仔喺中間諗住係炒底而炒唔到，跟住要止蝕嘅咧？咁其實呢個都要諗翻咯，即係所有嘢其實好相對。呢個就我哋一路嘅心得啦，都分享俾大家啦。唔好諗住，哎呀，我下下我都要食到啊，下下都關我事啊咁。應該關我事嘅關我事，見到嘅我唔做就係我嘅錯，但係如果見唔到而佢最後發生咗冇做到，千祈唔好覺得係損失。係啊，咁我睇睇黃金，黃金又其實都依然，我覺得佢都仲係喺一個強勢入邊。你睇下佢咁樣行上嚟，呢個係日線圖啊，呢個係日線圖嚟嘅，佢一路咁樣行上嚟，而家有一個high low high 落翻嚟，過咗頸線，我哋要睇下呢一支針收唔收到，或者我哋轉翻個4小時嚟睇下。咁我哋要睇下佢呢一支針收唔收到啦。嗱，好簡單，頭先嗰幅圖就講咗啦 ，Bitcoin 嗰幅圖我哋有講啦。咁好似畫個 M 字啦，點樣叫做開始畫個 M 字啊？M 字係點樣噶？呢度穿落嚟啊嘛。嗱，呢度穿咗噶啦，呢個位已經穿咗噶啦。如果呢兩支巴都收唔到翻上去咧，佢好大機會會咁樣落去呢度。唔好話畫到底，因為通常大家睇到底咧，最後發覺唔到嘅。但係大概係3200、3020左右。如果佢收唔到嘅話，我哋會睇3020呢個位。係啊，咁呢度幾個 percent，咁黃金幾個 percent 好勁㗎啦。係啊，你知大家喺 CFD 嗰邊，大家喺我哋群組入面炒開 CFD 嗰啲都明白，即係黃金幾個 percent，個市場喐得好勁㗎啦，挫得好勁。有咩情況下面佢會咁啊？嗱，之前其實喺做一兩條片都同大家講過，當黃金升到咁上下，出面個市況穩定翻咧，冇咁動盪嘅時候，由避險資產就會轉咗去風險資產，即係黃金上面嘅錢走緊。當黃金嘅錢走緊嘅時候，流咗去風險資產咧，你會見到 Bitcoin 一路上嘅，同埋嗰啲美股啦，係啊，山寨幣啊嗰啲都會有啲嘅，但係山寨幣始終佢少少地啦，大家就唔好咁重手啦。山寨幣始終都係我哋都係嗰個段譽啊，係啊。咁只要佢呢兩支巴收唔到，而 Bitcoin 你見到佢聽日衝到上去嘅話咧，咁你知道黃金要繼續上落㗎啦，上滑梯咁樣上。睇睇我哋 Crypto 嗰邊嘅新聞，係啊，咁呢啲就係講下啲巨鯨嘅操作啦。通常呢啲市況一嚟咧就係咁噶啦，就喺度講下啲巨鯨嘅操作啊，有啲鯨魚究竟賺咗幾多錢啊嗰啲。我覺得有時睇呢啲咧有少少可能會睇到個人咧有少少唔開心，跟住咧就做錯操作。OK，Tether 咁就攞4.5億美金，咁就買咗4000幾蚊 Bitcoin 啊呢度。即係你呢啲係有啲大機構去睇好啊，但係大家要清楚一樣嘢啊，佢買咗4000幾粒 Bitcoin 唔代表佢唔可以賣㗎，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呢一件事啊。其實真係我哋喺幣圈多年，我哋要明白呢一件事啊。係啊，咁樣，咁我哋睇睇個經濟成個大環境先。其實個經濟而家開始偏向有少少泡沫嘅形成。你見到佢講緊啲 IPO 啊，見到啲 Tesla
升4%啊，呢啲有啲係美股上面上升18%啊。最實在而家最貼地嘅汽車股啊、電車股啊，咁佢呢啲都係升啊。咁其實成個市場個氣氛咧係好嘅。咁但係我亦都同大家一早已經講過啦，如果個氣氛好嘅話咧，你要知道有一日佢會停止。但係你唔好話因為佢一起嘅時候，跟住你覺得哇佢可能會跌喎。如果佢跌咁，不如我哋買跌啦，即刻唔好。你要見到有signal先，好冇？你見到有signal先。嗱，恆指今日都升咗2.3%啦，我覺得都幾誇張，即係呢一件事。因為其實即係大家香港都知道，其實個經濟係麻麻地嘅。咁喺麻麻地嘅情況下面，恆指可以升2.幾% 咧，其實靠咩咧？其實大家都知道，即係你去餐廳啊，香港嘅餐廳你去食飯啊，你會見到冇乜人。尤其是有啲貴價少少嘅餐廳，更加係見到啲人佢唔係好願意去使太多錢，因為啲錢對佢嚟講唔係太過 easy money。咁當你見到成個市場係泡沫化嘅時候咧，有機會係啲 easy money 嚟。但係而家個市場咧個情況咧個經濟環境咧有少少奇怪。因為佢個經濟實在係唔好，你見到啲嘢不停減價咁樣嘅情況咧，即係都希望求生意啊。但係個股市咁樣上升咧，其實係靠啲咩頂住咧？其實靠緊啲比較虛嘅嘢去頂住，可能係靠緊啲AI 啊、啲chips 啊嗰啲咁樣嘅嘢去頂住個 market 咧。佢就即係你就知道個實體上面咧，其實係未能夠頂得住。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啦，即係呢個泡沫到底可以維持幾耐咧？我有少少懷疑咯，即係唔係話負面啊，但係呢個係大家要有一個警覺喺度。當個經濟唔係喺個地基嗰度起嘅時候咧，除非美國話俾你聽佢印錢嘅，如果唔係咧，所有嘅上升咧，好容易會係變成一個泡沫。咁希望大家記住啦，係咯。咁就今日簡單同大家講幾句啦，係啦。咁再講多次，咁希望大家加入我哋個社群，咁喺入面有同大家交流啊、學習啊，咁遲啲會有啲好似話安排緊啲線下見面啊，咁希望可以真係到時可以同大家一齊坐低傾下偈啊！咁同埋我哋亦都會有啲活動舉辦嘅，咁準備緊有個抽獎，咁就有豐富獎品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咁今日嚟到呢度先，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哋 SMA 360今日嘅短片。OK，拜拜。